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喺辦公室裏面有機會遇到唔同種類嘅同事。咁呢一條影片咧係 Part 1 of 3，The Gossiper 是非精。喂，你知唔知隔離 team 咧有個同事同老細有路啊？ The Brown-Noser 或者 The Ass-Kisser 擦鞋仔，好叻啊經理，真係得你一個咧搞得掂我客嘅咋，冇咗你我哋都唔知點算。The Backstabber 笑面虎或者會篤背脊嘅人。我今朝本來想揾佢傾㗎，不過佢10點半先返到公司，都唔夠時間傾。The Drama Queen 戲精，即係反應過敏嘅人。喂呀，點會揾唔返我串完咗個檔案㗎？係咪有黑客啊？係咪有病毒啊？咦，原來喺度。The Credit Stealer 搶功勞者，佢呢一個 project 係做得幾好嘅，所以咧當佢走嚟問我意見嘅時候咧，我都盡量幫佢執返啲唔係咁好嘅位。The Micromanager 微管理嘅控制狂，嗱呢隻字體咧要細啲，呢隻藍色就唔係好夠深色，同埋如果擺右少少就會靚啲咯。The Social Climber 社交爬蟲或者巴結王，舊年嘅 Annual Dinner 啊，我同個 CEO 坐同一張台㗎，都不知幾好傾，我估佢今年都會想同我坐嘅。The Negative Nancy 放負王，你做咁多做咩啫？公司都唔會多謝你㗎啦。經濟唔好嘅時候啊，咪又會炒你。唔知你哋公司有冇以上呢啲人呢？學到新嘢記住幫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。想揾私營英文補習老師咧，就記住私信我。想支持我繼續拍片，或者想重溫翻之前所有拍過嘅片呢，亦都歡迎訂閱嘅 Patreon 平台。